喂，詹士，你係美國聯邦調查局㗎，點解會嚟咗香港嘅？ Oh my God！ 又會俾你認到我？我呢次係美服出巡，追查緊唐人街一單逃稅案。你真係講笑啦！呢度係摩羅街喎，點會有美國逃稅犯嚟咗啊？你想揾啲香港人用過嘅雜物，或者真假古董嘅真？睇下幾十年前嘅舊款風扇同埋中國古玉都有㗎。呢啲唔啱我嘅，我揾緊嘅係都係唔講俾你聽。如果我買古董玉器，都會幫襯呢啲大鋪頭啦，使乜你呢處買先至得㗎？乜你咁講啊？有好多香港人都中意幫襯呢啲攤檔㗎，揀翻件心水嘢啊嘛。真定假？好似呢啲阿婆咁舊嘅衫都有人要，咁就真係李村長個女，你愛都得咯。咦？呢件硫磺石就唔同咧，索下都幾精神。舊書舊鞋，連痰罐都好似有喎。溶溶爛爛嘅嘢都攞得出嚟賣嘅。哎呀，你咪彈住啦！嗱，呢檔咧就係專賣真古董噶啦，睇下啱唔啱你啊！係噃 ，thank you。廣水30年前嘅藥方嚟噃，不過你哋啲中藥唔啱我哋鬼佬呢。仲有屋契、地契，等我攞翻去同我哋嘅地產部研究下都好。清朝光緒年同珍妃嘅情信都有，早啲揾到我就可以寫翻封情信俾我嘅女朋友啦。喂，詹士，咁你使唔使學埋我哋啲中國粵曲，唱翻首情歌俾女朋友聽啊？呢樣就唔好搞我，我呢次嚟並唔係為咗情情塔塔，而係想揾一部清朝時期嘅賬簿，做一單逃稅案嘅證據。弊啦，口快講咗俾你聽添。原來係咁嘅，舊帳簿係嘛？睇下係咪呢本啊？真係我要揾嗰本，係啦，1890年嘅舊帳簿嚟。事頭婆幾多錢先至肯賣俾我啊？呢本500蚊啊！500蚊好啦，冇所謂啦，錢就事少啦，最緊要係啱用啊！唔該晒啊！呢次返去有得交差啦〜